哇！等咗咁耐，終於可以抱樹熊啦！嚟到南澳 Adelaide 呢個動物公園，一定要做嘅一件事就梗係要玩愛的抱抱啦！可以抱 BB 咁啊，真係！喂，樹熊先生，終於嚟到揾你啦！一齊食啊喂！好開，好似個公仔咁嘅。How heavy is it? She's about 5 kilos. 5 kilos. I want to eat too. 樹熊先生依家食緊嘅係尤加利葉，係佢哋主要嘅糧食嚟㗎，為佢哋帶嚟水分同營養。但係咧，呢啲葉纖維多，好難消化。好彩樹熊嘅新陳代謝慢，每日要瞓夠20個鐘去慳翻啲體力，所以都有足夠嘅時間去消化啲葉嘅。咁唔怪得知，就算佢哋瞓醒，個樣都係懵懵地啦。話我懵啊，等我坐個醒目樣你睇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南澳洲咧抱呢個 Koala 樹熊啦。咁咧喺澳洲咧，淨係得南澳洲同埋呢個昆士蘭州咧可以抱樹熊嘅。喂，你唔好過去爭人哋嗰啲嘢食，你自己有嘢食啊！喂，自己食翻自己嗰啲先，係啦。有難得喺呢個州裏邊可以抱到樹熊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哋啲毛茸茸咧好得意嘅。喺呢個公園入邊有10隻樹熊輪流工作，每日3節，每節40分鐘，即係佢哋一日都係做2個鐘嘅咋。昆士蘭嗰邊仲嘆啊，動物園要有50隻樹熊輪姦先可以搞抱抱，唔想佢哋辛苦喎。其實我想講咧，佢係搲緊我咯。好大力啊！係喎，你唔好放手啊！下一集我哋會去特色酒莊豪嘆靚酒，想知澳洲紅酒有咩特別，跟實我哋啦。Sony 帶你全片幅環粵澳洲，快啲入嚟呢個網址睇阿 Will 同 Raven 嘅每日 update 啦！